呢個係 Unity 3D 嘅 Web Tutorial 啦。咁呢個係 Module 2，咁就主要係教大家乜嘢係 Game Objects 同埋乜嘢 Component 嘅。咁仲會教埋大家點樣去做一啲 create 一啲 Game Object 啦，同埋一啲 Component。咁會教埋點樣去 insert 一啲新嘅，或者喺其他一啲 3D 軟件裏面做嘅一啲 3D Objects 入嚟 Unity 裏邊嘅。OK，開翻第一個先啦。譬如我哋頭先做嘅第一個 project 咧，咁就係 Web Tutorial 嗰個 Unity Tutorial 啦。咁一開入嚟嘅時候，一定啦，我哋會有一個先嘅，我哋會有一個 camera 啦，咁就冇其他嘅嘢啦。咁你會發現上邊呢度咧係會有 Game Objects 嘅。咁 Game Objects 有好多啦 ，Empty 啦，Empty 遲啲會講啦。咁 Create Ada 裏邊會有 Particle 啦、Light 啦，同埋一啲Primitives 啦、Cloth 啦，同埋一啲聲啦，同埋一啲比較 physics 嘅啲嘢，或者係樹。另外就係喺 Components 嗰度，你會見到有啲 Mesh 嘅一啲 Filter 啦。Particle 嘅 emitter 啦、physics 啦、audio 啦，一啲 rendering 嘅 effects 啦、character 嘅嘢啦，咁同埋一啲 scripts 嘅。咁主要嚟講咧，game objects 咧就係一啲你喺主畫面裏邊可以睇得到嘅嘢，而 components 咧一般嚟講咧都係 attach 埋去呢啲 game objects 裏邊嘅。咁譬如我而家我 create 一個新嘅 game object 啦，譬如我 create 一個 cube 啊，你見到有個 cube 喺度啦。譬如我可以喺呢度啦，你會見到有 position 啦。我而家嘅 position，譬如我去翻000啊 ，scale 啦。一樣啦，你可以做 rotation 啦，或者係做 scaling 嘅。你做嘅時候，其實呢度嘅 parameter 你見到佢自己其實都一路喺度變緊㗎啦。咁改翻做一個盒啊。譬如你會見到啦，加咗之後呢度就有喺度啦，一個 camera 啦，一個 default 嘅 camera 啦。譬如有陣時你唔小心你 delete 咗 camera，你會見到喺 games 嗰個 game view 裏邊咧係冇晒嘢嘅，好正常啊。咁你可以 create 翻一個 camera 俾佢啊。咁你可以有個 camera 啦，讓我喐啦。你喺呢度仲可以 create 多一啲其他嘅嘢啦，譬如圓形啦，大家都有唔同嘅屬性啦。咁呢啲唔多講啦，呢啲可以自己試下啦。另外咧就係一樣啦 ，focus 啦，撳 F 啦，你嘅 camera 你可以揀唔同嘅 focus 啦。OK，你會發現咧，譬如我而家有兩個 primitives 喺度啦，我而家係分開嚟喐嘅。我將佢擺埋落嚟呢邊，好睇啲啦咁樣，因為唔會喺 game view 嗰度睇嘢住噶啦。你發覺分開嚟喐嘅，但係有陣時你想 attach 埋佢哋一齊。咁譬如當我喐個 box 嘅時候，呢個圓形會跟住我個 box 一齊喐喎。咁點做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其實你將呢個圓形扯埋去，撳實，拉過去呢個 cube 嗰度，放手。你會見到呢個 cube 咧會多咗一個箭嘴喺度嘅。佢下低咧就會有個 sphere 喺度啦。你喐個 sphere 嘅話咧，個 cube 係唔會喐嘅。如果你喐個 cube 嘅話咧，你會見到個 sphere 咧係跟住個 cube 一齊喐嘅。咁呢個咧就係 parenting，即係做 parent。咁就係而家佢咧就係黐住咗呢個 box 噶啦。
咁呢個 technique 咧係好有用嘅，有陣時喺好多嘢裏邊，譬如有一啲嘅物件，原來你係想做嚟係黐住另外一個物件嘅時候，咁你可以唔使寫 script 啦，你可以直接拉佢過去就可以喐得到噶啦。一樣啦，我想佢甩翻出嚟嘅時候，扯翻落嚟，咁你會見到咁冇咗 parent 噶啦，咁就佢哋就會變翻做分開嚟喐。OK，另外你會見到頭先有講過嘅一啲component 啦。咁譬如我今次我係 create 一個 point light 啦，有盞燈啦。如果我係喺撳着盞燈嘅時候，我叫佢加個 component。今次譬如我加個 lens flare 啦，咁佢會問我 lens flare 係啲乜嘢啦？咁我撳，冇得揀喎。點解咧？因為我頭先 import 喺 module 1 import 入嚟嘅時候咧，我係冇加入到 lens flare 嘅嗰扎嘢。唔緊要，你可以之後加翻，就譬如 import package，有得俾你揀嘅。譬如我今次我係揀 lens flare 啦，佢會問你想食翻邊啲 lens flare 嚟啊？咁我全部都要啦。你等佢一陣，你就會見到呢度食翻個 lens flare 啦。我繼續啦，揀翻頭先啦，頭先盞燈啦。佢問我 lens flare 啦，揀邊個？譬如我要呢個 small 嘅 flare 啦。OK。你就會見到呢盞燈咧，本身咧就已經有光啦。然之後咧，佢仲會有埋一個 lens flare 呢個 component。你撳佢啊，你就會見到呢度會多咗個 component，就叫 lens flare。你可以自己揀其他嘅嘢 color 啦，或者係幾光啦。好簡單。你就可以加到啲 component 上嚟，又譬如呢個圓形啦，你可以加其他嘅 component 啦。譬如我加個rigid body 喺度，咁我呢個亦都要加啦，同時之間。咁我譬如我呢個加個 box 嘅 collider 啦。佢原本已經有啦，因為咁譬如我今次 play 太快啦，我譬如高啲，咁我呢個扯翻佢落嚟俾大家睇嘅，呢個分開啲，咁你會見到呢度佢會跌咗落嚟啦，因為佢有個 physics 喺度，佢嘅 mass 而家係1嘅。呢個就係加一啲新嘅 component 去記得熄翻佢。如果唔係咧，你做嘅所有嘅嘢咧都係唔會 record 低。譬如而家我 mask 係1，我發覺我撳着咗呢個 play 嘅情況之下，我想改個 mask，我想改佢重啲喎，我想改佢做10喎。你發覺熄咗之後，佢會變翻做1嘅。所以咧做嘢嘅時候記得你一定要停咗，然之後你先改。你會發覺佢重咗啦。如果你撳住 play 嘅時候去改嘅話咧，其實只係一個 preview 俾你 preview 嘅啫。你熄翻之後，佢又會變翻做之前嘅嗰個數值嘅。OK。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你哋未必係會全部都係 create 晒一啲default 嘅一啲 primitives 嘅。有陣時可能會係你哋喺 free software 裏邊做啦。譬如我喺 Max 咧。我喺 Max 裏邊已經做咗一個 box 啦。咁我想 export 佢出去 Unity 嗰度，咁點辦咧？咁其實你就 select 咗佢啦。嗱，記得喺 export 之前咧，如果你哋呢度係有好多 history 嘅話咧，或者有好多 modifiers 嘅話咧，譬如嗱，你有幾個啦？譬如有幾個一啲 poly 咁樣啦嚇，你記得咧係要 collapse 咗佢。如果唔係嘅話咧 ，export 嘅時候可能會有啲問題。
我落咗 texture 㗎啦，唔好理啦。我 export 啦，export。我今次 select 咗依個啦，就 export。咁我叫佢做一個stone cube 啦。你會發現咧，FBX exporter 咧會有 version 嘅。咁呢個就係2001年1月啦。咁你哋應該會 keep 翻就係最新嘅 version 啦。你哋 export 嘅時候咧，譬如你會發覺有好多 parameter，譬如 smoothing group 使唔使 export 啊？會唔會 turbo smooth 啊嗰啲？咁譬如你哋嘅 animation 會唔會 export 埋一齊咧？或者係啲 camera 啊、燈啊嗰啲會唔會 export 咧？咁因為呢個係有 texture 嘅，所以咧最好咧你喺 embed media 裏邊你都剔埋佢啦。譬如 file format 嗰啲可以唔使理啦。呢個有陣時咧，你哋嘅 software 咧，嗰個 free software 咧向上嗰個軸咧未必係 Y 嘅，可能係 Z 嘅，咁你就要自己揀翻啦。OK， 改好晒之後佢 OK。OK， 你會發覺佢 export 咗一個 FBX 出嚟。點樣可以將嗰個 FBX free 嗰個你哋自己標嘅嗰啲 models 點樣可以擺落嚟咧？有兩個方法。第一個方法就係撳實呢個 FBX file，drag 入 Unity 嘅 project 嘅 panel 裏邊放手。咁你等佢一陣啦，因為佢有陣時要轉檔嘅都要。OK， 你會發現你個 cube 入咗嚟啦，你 drag 翻佢出嚟，就係你頭先標嘅嗰樣嘢啦。咁就 texture 都已經包埋喺度 ，texture coordinate 嗰啲全部都有齊。咁你會發現啦，你嗰張 texture 啦，咁一般嚟講啦，好手細啲啦。咁一般嚟講啦，好手細啲嘅話咧，咁我就會開一個新嘅啦，譬如叫做import 嘅咩嘅 objects 啦。咁我呢個圈我會拉翻入去啦，咁一樣啦。你張 texture 都可以擺翻入去，你發覺佢唔會甩到㗎啦，佢會自己揾翻嘅。咁呢啲就可以唔使要啦。一樣啦，你哋 import 得多嘅時候，你哋呢度就會有好多嘢啦。咁所以你發覺呢個 stone cube material 嗰度佢會自己開翻一個新嘅 material 俾佢㗎啦，已經。OK， 咁呢個就係點樣可以 import 啦？呢個第一個方法啦。第二個方法，譬如我呢個唔要啦，delete 咗佢先啦。呢個 delete埋。第二個方法就係經佢嘅界面，佢嘅界面你可以去 import 一個 new 嘅 access 啦。佢問你 import 啲乜嘢啦？譬如我頭先係喺度啦 ，export 擺咗 export 嗰度啦，你可以撳呢個 import。呢個方法就係第二個方法啦，經過界面去 import 你嗰個 3D file 或者係其他嘅 file 都得嘅，或者聲啊、video 啊亦都得嘅。咁你發現啦，一模一樣啦，一樣都係可以拉到出嚟嘅。咁就各有各中意啦。有啲人就會喺界面嗰度做晒，有啲人就唔會。講多一樣嘢就係你哋嘅 access。頭先因為開 project 嘅時候咧，有啲係冇嘅。咁你哋中意嘅話，其實就可以
import 翻你哋嘅 access 入嚟啦。好，咁呢個就係 Module 2要教嘅嘢啦。你哋識咗點樣 create 一啲 game objects 啦，點樣去 create 一個 component 就係去個 game objects 嗰度啦，點樣做 parenting 啦，同埋點樣去 import 一啲新嘅 access 係入嚟呢個 Unity 裏邊嘅。